今朝見到自己嘅空腹體重去到51.2，唔知係咪開心到懵咗，突然間就失手打爛咗2隻蛋。我望住呢隻碎咗嘅蛋喺度諗，原來意外真係發生響不經意之間。每日做同一件事，同一個動作去攞蛋，我竟然會整爛咗2隻蛋，真係意料之外。重新來過。攞2隻蛋放入凍水入邊冚蓋，水滾之後熄火，之後由佢響入邊燜4分半鐘。呢個就係我穩定食肉嘅早餐。呢個係燜咗4分半鐘嘅烚蛋，我搣開俾你哋睇。佢係咁樣噶。如果你想再熟啲呢，5分鐘。但我就係中意呢啲咁嘅狀態，入邊有咁嘅狀態，我好中意食。如果你再熟少少呢，就5分鐘。今日呢個人又開始扮嘢，唔舒服係嘛？又唔想返學係嘛？咦，睇下，忍住唔笑嘅，忍住唔笑嘅。有人扮嘢仔，啊！拜拜哥哥，拜拜。拜拜。今日塞車用咗差唔多成個鐘先嚟到呢度啊！而家出去買嘢，青皮蔗砂糖桔、鹹蛋黃、粽葉4包、紮粽嗰啲繩、荷葉1包、龍蝦片、冇皮綠豆2包、五香粉、豬皮、五花腩1包。俾錢嘅時候見到呢盒熱情果先30蚊，毫不猶豫就買咗，因為我2個仔好鍾意食。19樣嘢一共211蚊09毫。第2站就係大統華，見到呢啲笑口棗同埋酥角真係爭啲忍唔住買咗。煎米粉燉麵、白蘿蔔拎嚟整蘿蔔糕，買啲糯米拎嚟包粽。呢啲新年掛件好得意啊！今日主要係嚟買燒臘過年，有時間就提前嚟買咗。如果唔係週末大排長龍，都唔一定買到。最後買2盒壽司就打道回府。大統華消費咗190蚊。你睇下我買咗咁多燒臘，呢啲係燒排骨啦，呢個係燒鴨啦，燒臘腸，之後2盒燒豬肉。切燒臘嗰個哥哥都切到喺度偷笑啊！話我買咗咁多。咁呢個就係俾我仔食嘅，一陣佢哋放學返嚟食啦。呢個係我食嘅，呢個係我啱先買過嗰個熱情果，國內應該係叫百香果，之後加上啲奇異果上面撈埋一齊食。咁今日我個壽司，OK，開餐。好味。好甜，佢啲核好脆。佢哋而家放學返嚟食呢個壽司，之後食呢個包包。呢個好味 ，I'm missing everything out over those years。我好唔中意呢個，而家我咁中意。唔係以前唔中意，以前你細個唔可以食呢生魚，而家我第一次俾你食。呢個唔係我 first time。我睇少少。你之前細個嘅時候你唔中意啊嘛，再加上咧細個嘅時候係唔可以食呢啲生噶嘛。Cheers！ 好冇味啊？放學返嚟就肚餓，你睇下。睇先，食完一陣去補習，之後游水，OK？